我聽日就開始 final 啦，所以今日就返嚟 City 溫書耶。我今日嘅目標係要睇埋剩低3個 PowerPoint 同埋打埋呢份嘅 cheat sheet 就得啦。而家已經係6點4啦，雖然我未溫完，但係我哋都要去食嘢。咁我哋而家出去買。我終於整完個 cheat sheet 啦，我而家要加翻少少 details 落去，之後就 print 得黐線勁密密麻麻。而家落去拉把 print 埋嗰個 cheat sheet 就得啦。啱啱返到屋企沖完涼，而家已經11點，我而家就要最後睇一次呢個 cheat sheet 啦，同埋 highlight 一啲重點。而家已經係1點半，我聽日要好早起身返學校試，所以而家就要瞓啦。早晨，而家係8點4啦，咁我而家就要返學啦，真係好耐冇試過咁早起身。啱啱已經考完試，但係有啲唔夠時間做啊，之後就去咗 food court 食淡仔啦，即係而家就去休息一陣，之後再去溫派房。我勁唔中意派房，好難啊！我真係唔識。媽咪夜晚嘅時候整咗啲椰果涼粉，我而家就試下。我啱啱溫咗一陣派房，但係我唔記得咗錄，所以我而家要瞓啦。第2點就考試，但係我全部都好似唔係好熟咁，好緊張。咁我考完去咗 City 去 print 聽日考嘅 notes 出嚟啦。咁我今日嘅目的就係溫一半，然之後聽日溫埋剩翻嘅一半啦。Hello，早晨，啱啱起咗身啦，而家11點咁，我就打算溫一課，然之後再出去食嘢。而家已經就嚟1點，我而家整緊聽日用嘅 cheat sheet。我派房真係唔識啊，好難啊！我未溫晒，但已經好眼瞓，因為我今日有啲病病地嘅感覺。完派房啦，然之後有啲唔識，但係 overall 都 OK。
啲起身溫埋嗰幾頁就可以考試。出門口考完，今日就完聲，興奮。Hello， 我哋啱啱考完啦，我早走咗，佢係45分就唔可以走啦，然之後我係44分即刻交份嘢俾佢。我覺得呢份卷係偏容易，同埋佢考1個鐘，佢係得 long question，之後我覺得都幾簡單。